Hello，大家好，我係 Hilly，歡迎翻到嚟 Omega Drive Essential DS 嘅第二集。咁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我哋喺第一集嘅時候咧就提到啦，我哋最新嘅 Deep Spectra 技術咧，我哋呢個 Frankincense 咧，佢嗰個嘅有效成分啦，尤其是對於咧抗發炎嘅成分咧，係比以往嘅乳香啦，甚至係神聖乳啦香咧，係更加嘅全面喎。咁到底咧，其實乜嘢係發炎咧？咁原來咧發炎咧係唔單止咧，好似我哋平時成日聽嘅皮膚有機會有啲紅腫啊、灼熱、疼痛同埋一啲腫脹嘅喎。發炎咧其實係有分咗急性啦同埋慢性喎。咁一啲急性嘅發炎咧，其實係我哋身體必要嘅防禦機制。咁所以咧，我哋唔係話發炎係唔好喎，相反咧，其實發炎咧係一啲好嘢嚟嘅。因為咧，例如當我哋個身體皮膚有傷口嘅時候咧，咁我哋有機會有時會見到啲傷口會含膿啊，去幫佢慢慢去修復嘅時候，其實係代表咧我哋身體咧一個發炎嘅機制去運作，以至咧可以幫助我哋嘅傷口咧好好咁樣去做到一個修補喎。相反啦，如果咧我哋身體嘅炎症係一啲慢性啦、長時間嘅炎症咧，咁樣咧先係正好大嘅問題。咁就係等於咧我哋一啲炎症嘅刺激物係持續地存在啦，我哋免疫細胞咧要不斷咁樣出征去打仗咧，不斷要去對抗呢啲炎症啦。咁同埋咧，炎症細胞個激素咧係持續地分泌，咁你就可以想象，即係好似我哋嘅傷口咧，佢永遠都發緊炎啦，咁樣咧先係一個問題喎。慢性發炎咧係啲乜嘢嚟嘅咧？咁首先咧，我哋就先了解下自由基呢樣嘢啦。咁其實咧，自由基咧就係我哋人體咧係一個新陳代謝嘅過程咧，都係需要氧氣啦。咁而呢個過程咧係必定咧係會產生自由基嘅。咁換言之咧，其實我哋人咧係一定咧每日都會產生到自由基嘅喎，因為咧只要我哋有呼吸咧，其實就會已經咧係有一個氧化嘅過程喺度噶啦。如果當佢生成嘅速度係超過抗氧化力咧，咁就會造成一個氧化壓力啦，從而咧導致有一啲老化嘅情況。其實所有嘢咧都要拎個平衡嘅。其實本身咧發炎呢樣嘢係好嘅，但係慢性發炎就唔好啦。其實自由基呢樣嘢咧本身咧我哋人體就係會存在，係好正常嘅事嚟嘅。咁但係如果我哋咧自由基生成嘅速度太快啦，快過咧我哋抗氧化嗰個速度嘅時候咧，咁樣咧就係一個問題，我哋需要去正視咯喎。我哋人體咧係每一日咧都無可避免地咧，俾自由基咧攻擊身體咧高達73000次嘅喎。咁所以大家可以見到咧，其實自由基對我哋嗰個攻擊咧都係非常之大嘅喎。咁包括係啲乜嘢咧？例如喺我哋日常生活中啦，我哋會用到一啲有機會用到一啲化學物質，例如話係嗰啲滴嘟啊、漂嘟嘟啊嗰啲咧，咁就係一啲化學嘅清潔劑啦。咁加上咧，我哋嘅空氣污染咧都日趨嚴重啦。我哋空中嘅一啲懸浮粒子啊，或者我哋汽車嘅廢氣等等啦，好似一開始所講啦，其實當我哋呼吸嘅時候咧，我哋吸入氧氣咧，就已經係會做到一個氧化嘅自由基嘅出現啦。咁亦都係咧，有紫外線輻射呢樣嘢咧，都係會有一定嘅影響。咁所以咧喺呢個咁高次數嘅一個攻擊下咧，其實咧太多嘅時候咧，就會導致到我哋身體咧有機會發炎啦。咁呢個咧研究都顯示咗咧，如果大家咧想再了解多少少關於呢個研究咧，都可以去 scan 呢個 QR code 咧，咁會再睇到多少少嘅。當我哋過多咧，就係代表咧我哋嘅身體嘅抗氧化嗰個力咧都追唔過嗰啲自由基嘅時候咧，就正咧係導致我哋身體發炎啦，一啲代謝嘅疾病啦，慢性低度嘅發炎咧，都係同我哋過多嘅自由基有關嘅喎。咁氧化呢個過程咧，其實都係一個必定會經歷嘅階段咯。好似我哋屋企咧，雖然有時火好似火燭唔係咁好，但其實火亦都係有佢嘅作用啦，亦都可以話咧，我哋家家戶戶咧個廚房都係會有需要有火嘅，因為我哋需要煮食，係咪？咁但係咧，我哋就需要將呢個火種咧
控制好係喺我哋個廚房，甚至話係喺我哋個爐頭嗰度，一個可控嘅情況下，咁其實就係 good 嘅情況啦。咁相反啦，慢性發炎過多嘅自由基咧，其實就係代表我哋嗰個火種咧開始蔓延去到成個廚房啦，甚至係成間屋企嘅時候咧，咁呢個時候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問題。咁所以咧。我哋火呢樣嘢係冇辦法避免，氧化呢樣嘢係冇辦法避免，但係問題係我哋點樣可以好好咁控制住佢喺一個咧平衡嘅狀態啦，唔會令我哋咧身體咧係有過大嘅負荷喎。我哋就將個鏡頭再 zoom in 少少，今次咧講到埋去咧我哋嘅細胞啦喎，發炎咧喺我哋身體裏面咧 zoom in 入去咧，佢都有一個路徑咧去。展示我哋點樣咧會令到我哋發炎嘅喎。咁首先咧就係當我哋身體每一個嘅細胞咧，其實當有傷口嘅時候咧，有一啲外來刺激嘅時候咧，細胞咧都會產生磷脂呢樣嘢啦。咁就好似呢一幅圖所講啦。咁你見到啦，細胞受傷有磷脂啦，磷脂咧就會啟動咗 A2 啦，我哋簡稱佢。A2 咧就會再釋放 AA，咁 AA 咧就會進入咗去兩大個代謝嘅路線啦。咁包括咧就係我而家咧圈住呢個，第一係 LOX 啦，我哋左邊呢個 LOX。咁第二條路線咧就係 COS，右邊呢個 COS。咁首先咧，左邊嘅 cause 咧，如果我哋嗰啲嘅炎症係落咗去 cause 嘅時候咧，咁就有機會咧去導致一啲氣管敏感、過敏嘅情況啦。咁如果唔係去咗 loss 喎，佢係去咗 cause 嗰度嘅話咧，咁去咗 cause 嘅話咧，佢就係有機會咧去咗 cause two 嘅時候，就係一啲紅腫啦，同埋痛症嘅。咁而 cause one 係咩嚟嘅咧？cause one 咧，其實咧係一啲用嚟保護我哋胃黏膜啦，維持我哋腎功能，維持一啲身體功能嘅一條路線嚟嘅喎。除咗咧左邊嘅呢條路線之外咧，即係一啲關於細胞受傷而產生嘅炎症之外咧，亦都有其他途徑，就係右邊呢幅圖啦。咁就係講到咧，當我哋有一啲熱啊、化學刺激啊、一啲唔同嘅外來嘅刺激下咧，其實都有機會咧去啟動到我哋身體咧去產生一啲炎症啦。咁從而咧，你見到嗰個路徑咧都係去翻 cause 啊、loss 啊嗰度。咁呢幅圖咧就好複雜啦，係咪？咁我一開始咧，其實呢幅圖咧我都已經睇咗3、4次咧，我先開始睇得明。咁大家咧千祈咧唔使擔心，因為我哋接下來咧就會有一幅非常之簡易嘅圖啊，即係連小朋友咧都睇得明嘅圖嚟嘅呢幅圖。咁就係首先，當我哋身體嘅細胞有受傷啦，或者外來嘅刺激下咧，咁其實身體咧就會開始去產生 A2AA。而 AA 開始咧就會進入去到一啲代謝路徑啦，就包括咧會去咗 cause 啦，或者去咗 loss 啦，最終得出嚟嘅結果咧就係一啲紅腫啊、過敏啊、氣管收縮嘅情況啦。係咪好簡單咧？而家咁樣講，即刻覺得發炎其實表徵嚟睇，我哋表面啊，我哋外人見到我哋係會有啲乜嘢狀況咧？咁首先原來咧有一個數據咧都係幾得人驚嘅，原來咧全球有50% 嘅死亡咧都係由慢性發炎導致嘅。咁所以咧大家千祈唔好去睇小慢性發炎啊！有時我哋會好似淨係 focus 喺一啲好大嘅病痛上，可能係 let's say 係cancer 啊嗰啲嘢啦。咁但係其實咧，我哋都話咧好多嘅一啲病痛，甚至係癌症啦，其實咧最基本落翻去咧，都係由一啲慢性嘅炎症咧去慢慢引致而成嘅。咁所以大家咧，千祈唔好睇小我哋爐頭上嗰個火種喎，一定要好好咁控制佢咧喺個爐頭嗰度先得。都身體會有機會有一啲唔同嘅表徵俾我哋睇到啦，例如咧濕疹啦，都係咧全球非常之常見嘅一個
皮膚病啦。咁本港咧係有接近1萬個5歲以下嘅小朋友咧都係有濕疹嘅，而小學嘅學生咧甚至個發病率咧係高達40%喎。咁真係嗰個數字係幾驚人啊！幾多嘅小朋友咧都係 suffer 緊濕疹呢樣嘢啦。研究顯示咧，香港啦係13至14歲嘅小朋友咧，嗰個佔哮喘嗰個比率係非常之高啦，甚至咧估計咧全港咧係有大概咧40萬人咧都係有呢個哮喘，咁而嚴重哮喘嘅死亡率咧仲高達咧2.3倍咁多喎，咁所以呢個情況咧都係不容忽視。而咧我諗我哋會喺下一集嘅時候提到咧，其實點解咁多人會有哮喘啊，咁多人會有濕疹咧？咁亦都係有一啲人為嘅原因喺度嘅。咁呢度咧就先賣個關子，我哋繼續講發炎。咁發炎除咗有濕疹啦、哮喘啦、類風濕關節炎啊，咁甚至我哋香港嘅運動員啦、鄭影雪啦，之前其實都有個新聞咧，話佢咧係類風濕關節炎啦，咁啊膝頭哥咧係抽出咗咧幾樽水出嚟啊，非常之痛啦，非常之辛苦啦。咁呢啲咧其實全部咧都係一啲慢性發炎嘅情況嚟嘅。咁到底我哋去面對呢個慢性發炎嘅時候，大家會點處理咧？大家身邊有冇呢啲朋友啊？濕疹啊、哮喘啊、類風濕關節炎等等。而大家如果未有太多選擇嘅時候咧，都會傾向咗可能係睇醫生啦、食止痛藥啦、食消炎藥啦。原來咧，當我哋咧去食一啲藥物嘅時候咧，係有機會導致一啲副作用啦，亦都係咧有機會令到我頭先提到嘅一啲所講就係一啲哮喘啊、胃唔舒服啊，以至引起一啲皮膚唔舒服嘅等等嘅一啲副作用。咁呢個部分咧，我哋就會再留喺下一集同大家分享嘅。咁希望咧透過今集嘅影片內容咧，大家可以對於炎症呢樣嘢咧係有更加深嘅認識啦。包括其實知道炎症咧唔一定等於唔好嘅，因為有啲急性嘅炎症咧，其實係身體嘅機制去保護我哋啦。而一啲慢性嘅炎症咧，就正正係我哋需要咧去重視、去改善嘅一啲情況啦。普遍人會用緊啲乜嘢方法啦？佢帶嚟會有機會帶嚟啲乜嘢副作用啦？而喺呢啲副作用情況下咧，其實仲有冇其他嘅代替方法啦？咁我哋咧都會喺下一集咧一日去同大家講解嘅。希望今集嘅內容咧都會幫到大家啦。Thank you，拜拜。